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Ryan 啊。咁最近好多朋友仔咧，同埋運輸老闆咧都問我，喂，究竟而家有咩車 cam 抵玩、性價比又高啊？咁啱啦。咁最近咧就有隻新產品 Wheelfeel P85車 cam。咁佢有啲市場上比較少有而又實用嘅功能。咁大家想知道有啲咩功能？咁我哋而家即刻去片去睇一睇，究竟有啲咩功能啦。咁而家同大家講下隻車 cam 啦。首先佢有2K 嘅前鏡頭啦，同埋1080P 嘅後鏡頭啦。咁亦都有一個3寸嘅顯示屏嘅，可以睇片啦。咁當然亦都可以手機連接 WiFi 睇片啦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同大家講下有咩特別功能先。就係部車 cam 咧可以插入 4G SIM 卡嘅。咁樣咧，就算你同架車個距離有幾遠都好啦，都可以即刻睇片或者係下載翻啲片段啦。而且佢仲有個功能非常之適合物流運輸業嘅公司嘅，咁就係咧可以喺手機度咧追蹤到架車而家嘅位置啦，同埋以往行過嘅路線啦，咁就啱晒運輸業嘅公司，方便管理車隊啦。一個 Apps 可以連幾十部啦，甚至過百部嘅車都可以嘅。好啦，功能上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快啲聯絡翻我哋 HKM 啦。咁我哋會有啲優惠俾翻大家嘅，咁記得聯絡我哋啦。拜拜。